呢個問題真係冇人問過。我姐夫有一日就突然間同我講話，喂，覺唔覺得呢個玩具好似我啦？嗰隻玩具就係呢一個啦。特撮嘅呢個超人劇集，你有下定咗個目標，你一定要話俾自己聽，對嗰樣追求係真係熱愛嘅。因為你如果唔熱愛，你做唔到嘅。大家好，我係彭順。咁啊，好多人都認識彭順咧，就喺電影上邊啦。其實我就有另一個身份嘅，就係一個玩具收藏家嘅身份。咁啊，今日咧就接受訪問，介紹下我啲收藏玩具嘅心得。呢個係要追溯翻35年前咧，我就第一次去泰國工作嘅時候。咁有一次喺個街邊嗰度咧，見到有啲人擺地攤，就放咗呢啲鐵皮玩具。咁啊攞咗上手睇，哇！呢啲玩具用鐵做嘅喎，因為平時我哋接觸嘅係用塑膠做噶嘛。咁啊翻到香港咧就開始去揾啦。究竟香港揾唔揾到呢啲鐵皮玩具啦？點知原來香港真係有鋪頭係賣呢啲懷舊玩具嘅。咁由嗰陣時開始中毒啦，一路35年前開始買第一個玩具。直到今日都仲買緊最新嘅玩具，成個過程係一個幾特別嘅一個嗜好啦，可以維持35年。呢一隻係我第一代真係用錢買嘅，喺香港買嘅鐵皮玩具，今日都仲存在喺度，係啦。原來呢啲玩具陪伴咗我35年啊！呢35年咧係俾到一個好滿足感我嘅，即係原來我到依家去到邊度都係想去揾玩具，睇下有冇啲可以買。即係每一次買我想買嘅玩具咧，攞嚟收藏或者去玩咧，係得到好滿足快樂。咁呢個係好個人嘅。咁亦都呢種心情咧，我相信係玩具收藏家就會明白嘅。可能普通觀眾啊覺得，哇！你中意玩具啫，唔使搞咁多係嘛？但係玩具收藏家完全佢會明白我嘅心態係乜嘢咯。基本上係塑膠未有發明之前開始已經做㗎啦。咁直到1930年到今日咯，即係琴日啱啱新出嘅，或者上個禮拜啱啱新出有啲玩具我都買咗㗎啦。咁所以嗰個時間跨度性係好大下。一種就係以前我睇過一啲日本嘅即係特攝嘅超人劇，無面超人啊，有鐵甲萬能俠啊，呢啲係小露寶啊。咁我唔知馬來西亞觀眾有冇認唔認識咧？咁呢啲嘅角色咧，我係特別鍾情嘅，因為以前真係同我細佬啊，同埋一班朋友坐喺電視機睇過呢啲劇集噶嘛。咁嗰時更加冇錢去買呢啲玩具啦。咁啊，所以大個咗就好想擁有翻啦。呢啲係會見到咧就會首選嘅。第二就係懷舊味重啲嘅咯，即係好舊嘅，一睇咧就知道係舊嘅玩具，就唔係新嘅。咁呢啲係我嘅首選啦。係啦，我就揀咗呢3個出嚟，亦都唔可以話係最喜歡嘅，但係對我嚟講係有啲故事性嘅。咁首先介紹呢一個咧，就喺香港買嘅，就係去完泰國之後見到啲鐵皮玩具，就翻香港揾，就終於揾到一個咁得意嘅日本製造嘅鐵皮玩具。點解會記得呢？咁啊，其實好記得呢。我買嘅時候啊，係冇呢個兜嘅。咁呢個兜呢，其實係裝嗰啲叫做番梘水啊，佢呢個會噴啲 bubble 出嚟嘅。咁我就買咗之後呢，就自己呢，就走去買其他玩具，整個兜，仲記得自己戒咗呢個窿，就放翻吸入去嘅。咁呢嗰陣時已經開始即係追求完美啊！咁啊呢個對我嚟講係我嘅感情嘅。咁好啦，跟住到呢一個呢，亦都自己喺網上邊揾到嘅。咁啊就係香港嘅人力車。嗱，呢一個呢係香港製造嘅玩具嚟㗎，因為而家嘅玩具多數係中國 Made in China 㗎嘛。咁再早期嘅50年代、60年代有日本㗎嘛。咁啊其中出產咗呢個好有香港特色嘅玩具。咁特別之上呢，佢有2個中文字嘅77喺度。咁喺玩具上面見到有中文字呢，都唔容易㗎。嗱，呢一個呢就係喺泰國啦。而家去泰國嘅人都知道有個叫做扎杜扎嘅，即係跳蚤市場。咁就係嗰啲收集玩具嘅人就賣俾我嘅。咁呢個亦都係日本製造嘅。嗱，
呢一啲咧，你睇落好似係塑膠啊嘛，其實唔係㗎。呢個係塑膠之前一生叫賽諾羅 （celluloid），係未有發明塑膠之前。咁佢呢一個問題咧就係好易脆啊，所以保存嗰個難度係更加高嘅。呢三個係對我嚟講較為有啲情感喺裏邊嘅。因為自從有咗互聯網咧，我哋所有人去搜集一啲嘢咧就更加容易。因為以前你可能要去到一個國家去揾一間玩具鋪，但係都唔會有幾多件你係想得到，或者你想得到嗰件佢唔會有嘅。但係網絡世界就犀利啦，基本上你想揾乜嘢咧都有人去賣嘅。咁所以好多都喺泰國工作嘅時候咧，一邊工作就一邊去訂呢啲玩具咯。咁啊每一個好開心嘅，返到屋企就拆禮物咁樣。咁啊收藏咗喺泰國先嘅，跟住就好大嘅工程啦，由泰國搬去香港，跟住由香港搬嚟馬來西亞啦。嗱呢一個咧，馬來西亞而家呢一個鋪頭咧，點解對我嚟講好有意義咧？係真真正正揾到個地方，係基本上將我嘅90%嘅收藏放得晒，一次過放晒喺度睇到。以前咧喺香港，因為地方細啊嘛，只可以收喺啲箱裏邊。咁呢個快樂亦都係每一個玩具收藏家都希望可以做到一樣嘢，就係真係將自己收藏擺晒出嚟。呢一次咧，真係可以完成咗嘅一個夢啦。呢個鋪頭咧，我自己一隻一隻砌咧，都砌咗2年半。由香港運過嚟，喺泰國運過嚟，跟住一隻隻咧由個箱嗰度拆出嚟，跟住慢慢擺放啊，搞咗2年半時間。呢個因為自己都算叫做一個專業嘅玩具收藏家啦，有啲玩具好易脆，好似頭先呢一啲咧，你如果就咁運咧，真係爆啊！所以要你另外買一個膠盒，獨立裝住佢，跟住放啲 bubble 紙、水蟲咁樣封住佢。咁你點樣熬咧，佢都唔會甩。咁呢啲就好啲啦。嗱，呢啲咧就咁揾個 bubble 紙包住就，因為本身係鐵噶嘛，咁所以嗰個損壞程度就冇咁大。但係呢個工程都真係唔係講笑，即係今日我睇翻啊，你過由頭再整一次咧，我真係發惡夢㗎啦！2年半一隻一隻咁樣砌到今日，你哋見到嘅嘢咧係一件大工程啊！但係個過程真係好開心咯，即係好似拍電影啫嘛，拍電影都係好辛苦㗎。但係當你熱愛嗰樣嘢嘅時候，你每一個鏡頭每一場戲去用心去拍咧，最後成套戲砌咗出嚟咧係好滿足嘅。最基本嘅快樂玩具其實佢嗰個存在意義就係帶俾小朋友快樂噶嘛。每一個玩具佢冇其他任務嘅，就係俾到快樂去擁有者。咁你可以去玩嘅時候得到快樂，你或者擺喺度睇嘅時候都會快樂，或者當你收藏嘅時候，你會覺得擁有咗佢咁啊。如果再講到原來以前我買咗啲玩具收藏，10年後原來升值得好高啊！咁你就變到好似又得到快樂，你就覺得自己好有眼光咁樣。哎呀，我早就知道呢隻玩具咧係好嘢嚟㗎啦。咁呢個係我哋玩具界收藏家嘅一種心態啦。堅持咯，係啦。其實35年做同一件事，可以慢慢你仲要保留你第一日嗰個玩具到今日嘅玩具，你都仲可以保留喺度，其實就係一份堅持嚟嘅。你個心態你唔可以改變嘅你個心態唔可以改，所以做人都係一樣嘅。你有下定咗個目標，你一定要話俾自己聽，對嗰樣追求係真係熱愛嘅。因為你如果唔熱愛，你做唔到嘅。你買嗰幾件嘅啫，唔搞啦，你賣咗佢都算啦，賣翻俾人啦，掉翻出去啦。有好多呢個過程嘅，即係好似寵物啫嘛。養隻狗買嘅時候開心啊，跟住養下好煩啊，唔知搞啊，咪走去賣咗或者掉咗出街，呢啲係唔啱嘅所以喺儲玩具嘅過程裏邊有呢種心態咯。曾經有人講過嘅係我姐夫無端端有一日望住我，你有冇發覺呢個玩具好似你啊？我真帶你睇。你又竟然問到呢個問題嘅喂？呢個問題真係冇人問過。好啦，咁頭先嗰個主持人咧就問過有邊隻玩具係似我嘅，咁我覺得佢呢個問題咧係非常之特別嘅。咁其中真係有一隻玩具咧，就唔係我講但係你哋睇下先。
我姐夫有一日就突然間同我講：我覺唔覺得呢個玩具好似我啦？嗰隻玩具就係呢一個啦。咁啊，大家覺得似唔似咧？就帶你哋睇下啦。嗱，呢個就係日本嘅一個特撮嘅呢個超人劇集，叫做金達。咁佢咧就話我呢個成個神情啊，就好似我喎。咁我就試下咁樣企喺度啊，可能係有啲金達咁樣。我噴金自己就會似啲嘅。其實我覺得嗱，呢個玩具你都唔好睇少啊，成廿幾30年㗎啦。就有另一個，不過攞咗香港啦，話呢個好感動嘅，就係有隻玩具好似我第4個哥哥。我買嘅時候啊，喺泰國買嘅。我哥哥上一年過身啊嘛，哇！我就拿住呢個玩具，好有感觸啦。我仲帶翻去擠咗喺佢個神位，即係拜佢一幅相，同埋擠咗個玩具嗰度。啊，呢個玩具亦都係俾我一個好大嘅回憶嚟嘅。佢真係好似佢嘅，因為我都冇俾我屋企人睇嘅。直至到我4哥過咗身咧，我話其實我有玩具咧，好似我4哥噶，你大家睇下，大家即刻笑啊！大家話真係好似喎，好得意嘅係。第一個就係頭先講過啦，希望揾到笪地方將我收藏嘅玩具重見天日啊！以前好多玩具係收喺個箱裏邊嘅，佢自己係都見唔到光嘅。終於一隻咧，而家大家都見到啦，亦都最主要係我俾我自己見到晒啦。第二個概念咧，我本來咧係好想喺馬來西亞開一間玩具主題餐廳。嗱，呢個大家聽一聽先嚇。呢個玩具主題餐廳咧係我一個好覺得係會成功嘅概念嚟嘅，但係我真係開餐廳我真係搞唔掂，因為我唔熟啊。你叫我喺邊度揾個師傅，或者我啱啱問啫嘛，申請一個飲食牌照，哇頭都痛埋啊！又話要你呢個鋪頭有消防系統，又要有走火通道，又有煙油抽油煙，我話呢度我冇可能做到噶。經過你呢個訪問，我就呼籲一下嗱，如果即係睇緊呢條片嘅人，或者本身係想開餐廳嘅嚟同我合作。我有一個玩具主題餐廳嘅概念咧，係冇人做過嘅。咁希望嗱，反正你哋做餐廳嘅、開餐廳嘅，都希望有一啲特別嘅賣點啊。點解咁多餐廳唔嚟，要去你嗰間餐廳咧？咁我就有個概念嗱，其中一個咧，開玩具主題餐廳有個好處就係會吸引一家大細嚟食嘅。餐廳好多時一個人或者拍拖噶嘛，我呢個玩具主題餐廳一食就食4個噶啦。即係啲你帶啲細路仔嚟咧，會好開心，一路睇玩具，有啲我已經搜晒啲菜式啊，係練到啲好特別，用啲飯都砌到好似一個公仔咁樣嘅，或者個杯飲品係一個蝙蝠俠嘅造型嘅。所以呢個概念咧，我哋如果有興趣啊，可以聯絡我，大家睇下有冇機會合作，做一個品牌出嚟，玩具主題餐廳。嗱，呢個玩具主題咧唔係個個開到嘅喎，因為冇咁多收藏，你開唔到嘅。你唔係話走去自己買幾隻放喺度就算啦，明明有人做過咁樣嘅，但係已經真係唔喐嘅。我呢個係武林正宗嚟嘅，係我應該得到最快樂啦。我如果冇猜錯咧，因為我以前喺香港都開過一個博物館，玩具博物館同一個商場合作嘅。咁我喺現場咧最開心係聽到一句對白講得最多嘅，哇！呢個玩具阿爸，你阿爸我以前買過玩過㗎，不過爛晒冇咗啦，真係啊！嗱，呢一句對白咧係一定會聽到唔少嘅，所以我好希望呢個玩具鋪開咗之後，或者參觀嘅時候咧，亦都聽到呢句對白，亦都可以將個爸爸同個仔分享啊，以前玩具嘅帶俾自己爸爸一份快樂係啲乜嘢嘢。我就唔使選3個，我一選4個，因為呢個玩具係4個一套嘅，缺一不可嘅。其中有個係特別版嚟嘅，就係李小龍同石堅嘅一套玩具，佢一套4個，唔易揾㗎。因為第二個珍貴，佢係澳門製造啊。頭先我講過有日本製造、美國、英國製造啊，香港製造玩具啊，但係澳門製造嘅玩具咧更加少，竟然係俾我揾齊一套。個石堅咧就係嗰個特別版嚟嘅，原來。咁我覺得如果世界末日啦，我就帶住呢一套咧，我覺得李小龍上身，我就去打怪獸㗎啦。
一個玩具當我嘅人生啊！咁乜而家都係啊揀似嗰個啦。啲人話我姐夫話似我嗰個，我就覺得佢咧係好威風嘅，即係好硬淨嘅。咁嗰個氣場喺度嘅。好啦，咁啊訪問呢個過程咧，如果你哋想睇咧，其實去到呢個阿 KYMAN 有種人呢個 podcast 嘅台裏邊咧，就睇到我呢個訪問㗎啦。咁啊多多支持啦，記得啦，如果想開餐廳嘅人，記得揾我一齊去諗諗去。